大家喺橫琴揀房咧，都想揀景觀房，尤其是咧就係金融島呢邊嘅景觀房。嗱，同戶型、同面積，如果咧朝向啊同埋景觀唔一樣，佢嘅價格咧係有所偏差噶。如果你唔了解嘅話咧，你可以即係問我啦吓。我對於咧橫琴府啊呢啲嘅戶型都係非常之了解，可以俾到你專業嘅意見。嗱，各位朋友啊，呢套房咧就係總價1800萬吓，389平方。嗱，呢邊咧可以睇到我哋嘅澳門來港豪江景觀。今日天氣唔係幾好吓，咁如果天氣好嘅話咧，可以直接睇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。咁啊呢邊嘅話咧係成150平方嘅客廳同埋餐廳，樓高有7米。咁啊呢邊嘅話咧就可以睇到我哋嘅匯金河啦、山景啦吓。咁啊住喺呢度咧相當方便嘅，因為咧落樓啊對面街就係華發商都啦。而且咧如果你係去到我哋嘅橫琴口岸咧，開車咧只需要7分鐘時間就可以去得到啦。實際上咧我講多咗噶啦，都冇問題。嗱，呢邊嘅房咧係睇到咧一線無遮擋嘅濠江景觀，1年1度嘅煙花匯演啊，瞓喺你嘅房間裏面啊都可以睇得到啦。呢個單位咧就係3面環河噶。咁啊睇埋呢邊啦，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匯金河嘅河景。我哋而家咧1樓就介紹到呢度啦。咁我哋上2樓啦。嗱，上到呢度咧就係我哋2樓。嗱，橫琴府咧21號地塊佢嘅缺點係咩咧？成個小區都係無批交樓嘅，可以接受到咧裝修嘅噪音影響咧就可以考慮佢。目前咧居住嘅氛圍咧係唔足夠嘅，教育嘅配套咧亦都係喺度建設當中啦。戶型嘅話咧都係舊嘅一個產品嚟嘅，所以佢係有公攤，實用面積咧90%左右啦。咁優點嘅話咧就係橫琴金融島唯一一個花園式小區。咁啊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，一線無遮擋嘅景觀啊。咁啊主人房呢邊咧，你如果係覺得咧唔夠大，咁啊將隔籬呢個客房咧亦都打通晒佢，又做衣帽間啦，係咪？又做你嘅電競室啦、書房都可以，因為呢邊咧可以睇到山景啦、河景啦。咁啊總括嚟講嘅話咧，2樓咧係可以做到咧就係3個房間啊。其實咧如果你係想做多啲房間咧，將我哋呢一邊咧填滿咗佢，再做多個房間都得啊。咁啊睇你自己嘅即係個設計啦、自己嘅想法啦同埋個需求啦。咁接落嚟咧，我哋上3樓睇睇啦喎。嗱，上到呢度咧就係我哋嘅空中嘅花園啦。嗱，成個景觀面1年1度嘅煙花匯演都睇得到，而且咧睇到澳門來港，咁啊氹仔啊都可以睇到噶啦。呢度咧你可以咧做啲假山魚池啊，甚至乎咧你喺度咧就係打下呢個籃球又得，打下呢個羽毛球又可以，真係非常之大嘅呢個空中花園。咁啊閒時同啲朋友過嚟呢度咧欣賞呢個煙花匯演啊，飲下茶咁都唔錯嘅，係咪？咁房咧基本嘅情況咧就介紹到呢度啦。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，記得 WeChat 我啦。